OK，今日終於有啲機會可以影下呢架車我自己嘅車，咁咪都揸咗差唔多1年啦，依家先有機會影。呢架咧就係2022年嘅 Hyundai Tucson Plug-in Hybrid 嚟嘅。咁依家啱啱我都揸咗差唔多1年到啦，上年6月買嘅。咁講下外形啦。咁其實依家呢一類咁叫做中小型 SUV 嘅 market 裏面，好多車都係咁上下樣噶啦。即係 SUV 你都預咗係咁上下，高高地咁有個揭背咁坐到4-5個人咁樣咯咁但係 Hyundai 咧或者係 Tucson 啦咁我覺得佢個 design 即係佢 outside 個設計咧係同其他車廠比嚟嗰啲都叫有啲唔同嘅。可以話係都好一貫 Hyundai 嘅作風啦。有啲前衛，有啲大膽。咁至於好唔好睇呢啲嘢咧，就真係非常之咁 subjective 嘅。即係有啲人覺得好睇，有啲人就覺得麻麻地。咁但係 so far 咧，我自己覺得 OK 啦。如果唔係都唔會買啦，係咪？起碼唔悶啦咁譬如你睇翻佢車頭呢啲咧，呢一堆嘢咧，佢啲行車燈其實就收埋咗呢度嘅。如果佢着車嘅時候咧，就會着呢啲燈嘅。咁或者晏啲夜少少黑啲嘅時候先着咁呢一個 version 咧，咁佢嗰啲車頭燈即係 low beam 同 high beam 咧就喺呢度嘅。咁但係好奇怪咧，佢就 low beam 喺下低，high beam 就喺上面嘅。呢啲嘢真係唔好知點解啦。咁睇翻佢車側邊咧，其實啲線條驟眼睇就好似好複雜咁樣，跟住呢度又有啲斜，跟住嗰度又有啲尖，跟住又有少少異色形咁，好似唔係好知想點咁樣但係睇慣咗又覺得 OK 啦，好似都特別啲啦咁覺得都叫做好似好有性格咁樣咁如果側邊睇咧，亦都可以睇得出佢啲 fender 係有少少拋出嚟嘅。呢一忽係會趌咗出嚟啲嘅。喺呢邊睇可能都會容易啲睇得出。個門嗰邊咧就凹翻入去，跟住呢度夾翻出嚟。咁後邊亦都係一樣，咁都係有啲拋沙板，個動感好似強啲咁樣啦。咁個車尾咧，如果喺呢一邊望翻過嚟咧，都可以睇到嗰啲叫做所謂拋沙板咁樣啦。咁睇翻個車尾咁啲尾燈都叫做比較特別啦，唔係好多車嚟咁嘅款嘅。即使係Hyundai自己啲車都唔係好多係咁嘅樣嘅。燈嗰啲都係晏少少，如果夜啲有機會咧，再拍下片咁樣啦。同佢整體個 design 我都自己覺得都好 interesting 啦，有啲特別啦咁有朋友咧就話個尾呢一 part 咧，我諗佢係講呢一 part 咧，有啲 Land Rover feel 定係 Range Rover， 我唔記得佢講邊架。都唔知係講邊個 specific model， 但係就有少少咩 feel 啦。有啲人話咁有機會或者自己揾個圖，佢 Land Rover 嘅圖加落去個 video 嗰度，大家自己 compare 下，睇下覺得似唔似。咁佢呢一邊呢條線咧，呢條線由到門中間嗰度過到嚟呢度啦。咁其實佢係有少少斜斜地、彎彎地嘅，跟住再落翻嚟。喺 video 度就唔知睇得清唔清楚，但係其實喺
睇真車咧，其實真係覺得佢啲線條係好多嘅，好似好複雜嘅，但係其實都叫做有啲 design 咯，特別啲啦，即係唔會太死板，又唔會話一街都係咁嘅感覺啦。咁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個車尾呢一 part 咧，佢嗰條水撥係收上去嘅，條水撥喺上面嘅，即係如果佢撥嘅時候咧，佢喺呢度咁樣撥落嚟上翻去咁樣嘅。咁好處就係佢收埋咗啦，收埋咗就平時唔覺啦，睇唔到啦。咁車尾個感覺就簡潔好多啦。咁嗰條 brake 燈咧，呢條係會着嘅，呢一度都會着啦。咁但係有啲地方我都唔係話真係太中意嘅，譬如佢個指揮燈係收咗呢度嘅。咁如果如果後邊有車跟住，如果跟得太貼咧，我打指揮燈咧係冇人會睇到嘅。咁好彩，咁佢個門側邊咧都有嘅，就係呢度嘅。咁如果喺後邊側地咧，其實都會見到嘅。咁呢架車咧，佢係Top model 嚟㗎啦。咁佢有埋360鏡頭啦，亦都有佢啲 parking sensor 啦。嗰啲 sensor 喺呢度啦，呢度有 camera， 跟住下低有啲雷達啦。雷達就用嚟做，譬如嗰啲cruise control 啊，佢 adaptive cruise control， 咁用個雷達嚟偵測同前面嘅車有幾遠、有幾近，然後會調節速度，會好鬼癲。跟住佢同埋 Top model 咧就有呢啲projector 燈啦。咁同埋佢都可以玩遙控車嘅。點樣遙控咧？等陣再講啦。咁呢個側鏡嗰度咧有個 camera 啦，跟住我再睇埋車尾都有 camera， 咁所以可以做咗一個360，即係褪車嘅時候可以360喺車入邊嘅畫面咧，咁睇晒地下嗰啲線啊，前後裝有冇車啊，跟住又有一大堆 sensor 啊，如果褪下有車或者有人行過咧，佢會響嘅，甚至乎佢幫佢揼壁嘅好。啲安全設備嗰啲做到足嘅。咁佢其中有一個 Party Track 咧，頭先講緊話有個遙控車功能咧，咁我可以玩一玩嘅。車匙就喺度。咁Hyundai車匙其實就係咁樣噶啦。之前我哋影過Sonata條車匙都係咁上下樣。OK 嗱，咁如果玩遙控車咧，就首先要 lock 咗個車先嘅。lock 咗個車，跟住撳呢個咁嘅着車，喂，試多次啊 ！OK 嗱，睇個標板佢着咗啦。咁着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呢個前後嚟褪車嘅。譬如有咩用咧？就係譬如如果你要拍個位，個位比較窄，而如果拍咗位之後咧，你係上唔到車、落唔到車嘅，你可以咁樣啦，你可以撳呢個 hold 住佢，咁就識得褪車啦。咁佢又唔係淨係識得前後嘅，其實咧佢仲可以轉彎添，咪好鬼癲嘅。有次試過就係要泊入一個車房。咁泊入個車房嗰度咧，咁前面有少少障礙物阻住啦。by the way，依家可以睇一睇啲燈。佢日間個行車燈咧，就係呢一堆啦。跟住因為依家佢有自動開車頭燈咧，咁佢日頭有夠陽光嘅時候咧，就唔會着車頭燈嘅。咁睇下後邊可唔可以睇埋佢啲燈？不過依家光查，我好似就唔係太睇到咁樣啦。我熄翻個車先，跟住熄咗啦。我撳翻個 unlock 佢。
咁喺太陽底之下咧，更加睇得出架車個顏色。呢一個咧就叫做 Amazon Grey， 係咪 Amazon Grey 即係有少少綠嘅灰。咁喺鏡頭嗰度唔知有幾現到呢種顏色出嚟啦。咁佢亦都有啲係有少少金屬咁樣，即係有少少 metallic 嘅。咁樣望出嚟就比較特別啲啦。咁so far都幾好彩啦，揸咗1年到咁都冇點樣唔小心懟到啦，冇話懟花車咁啦。咁但係咧呢一笪咧就唔係我自己搞嘅。好大可能就係喺啲 parking lot 嗰度俾人啲車仔嗰啲撞到啦。咁你冇計嘅，你揸得架車出嚟咧，就預咗會發生啲咁嘅事啦。通常要親 SUV 咧，咁梗係要有多啲空間嘅啦。咁我哋睇睇車尾先。係 by the way，佢係有自動開車尾嘅。咁呢個車鎖咗嘅時候咧，你行埋去近地咧，佢就會打開嘅啦。咁呢個上咗去之後咧，有一調校個高度嘅。咁我就校得佢低啲，因為本身唔高啊嘛，又唔係我撳唔到掣啦。咁呢塊簾咧跟車亦都有俾嘅。日常用車有後邊就梗係多嘢啲㗎啦。你都可以睇得出行李空間咧，其實都好多嘅。咁擺啲袋啊，擺埋個 cooler，一大堆雜物咧，其實都仲有好多位剩嘅。呢個網亦都係佢跟嚟嘅。咁車底喺啲廢下低咧都有少少收納位。咁佢有條叉電線跟埋嚟㗎啦。咁呢個係 plug-in hybrid 啊嘛。咁佢又可以叉電嘅，啲 technical 少少嘅，等陣再講啊。咁呢一條嘢咧，其實有2個位嘅，你可以裝喺呢度啦，或者褪後裝喺呢度。咁一褪後裝喺呢度咧，咁前面嗰2張凳咧就可以再反低啲，即係個斜度可以再斜啲。咁後座啲人咧就會坐得再舒服啲咁樣啦。咁要開鎖咧，其實除咗撳個 remote 之外，你亦都係撳呢一個掣，咁就會有 power door lock。後座就係咁樣嘅。咁我哋就揀咗淺色車籠啦，咁個感覺就 fresh 啲咯，乾淨啲 bright 啲咁樣啦。咁樣後座咧其實都好多位嘅。咁 so far 咁多坐過嘅乘客咧，個個都話哇，後邊好多位啊，好舒服啊咁樣。咁唯一就係如果坐人嘅時候咧，就記得將後邊嗰條巴褪後少少，咁佢呢張凳 pan 就可以板後啲咁樣啦。咁如果板低張凳咧，都好多位嘅。呢個係我嚟勾住嗰個冰箱嘅。板低咧，其實佢會落實嘅嚇。咁樣呢度差唔多係平嘅，有少少斜。如果肯定可以做得再平啲咧，咁我就會覺得佢更加叻啦。咁但係so far暫時嚟講都 OK 啦，都算係咁樣啦。OK， 扮晒有少少難搞啦。OK， 好啦。咁後座咧亦都有出風口啦，有插 USB， 跟住都有啲呢啲咁嘅網啦，咁可以擺下嘢啦嚇。咁同埋佢後座咧，亦都有得嘅發熱嘅。有2級發熱嘅，應該係有2級嘅。咁除咗喺後邊撳咧，你前面中控台嗰度亦都可以撳嘅。咁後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佢嘅 cup holder 就比較細。擺得個即係一般500ml嗰啲膠樽 OK 咯，冇問題啦。但係如果再大少少咧，就問啲啦。咁司機位嗰邊，sorry 啊，有垃圾添啊！你講咩嚟啊？石仔嚟啫。OK， 咁樣呢度睇翻，咁其實都好 standard 啦，都係嗰啲嘢㗎啦，有啲掣啦。咁張凳嘢有得 set 2個 memory 啦。咁佢裝
裝水呢一 part 咧，個 cup holder 咧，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好屎，好渣嘅。點解咁講法咧？因為你冇辦法咁樣擺，同埋再大過呢個 size 嘅樽咧，係唔會擺得落嘅。咁通常我揸車咧就中意有樽水喺度嘅，耐唔耐就可以得閒飲下咁樣啦。咁佢唯一一個方法咧就係咁樣打斜，同埋個 design 本身就係佢打斜嘅，係啦。因為有時即係你想飲多啲嘢咧，其實有啲難度咯。咁唔係嘅，咁其實佢呢度咧都有兩個 cup holder嘅，但係擺咗喺呢度咧，我覺得有少少牙定，所以呢兩個窿其實好似從來都冇用過。嗱，腳踏呢度咧，呢塊嘢我自己加嘅。咁原本佢冇呢塊嘢咧，佢係就咁一個趌出嚟，即係趌出嚟，跟住有地氈咁樣嘅。咁我就有少少驚要地氈踩一踩會踩穿，咁加塊嘢落去擋一擋咁樣咯。嗱，咁佢啲凳咧，除咗有冷，唔係佢有暖凳之餘咧，佢亦都有冷凳嘅。咁不如就上車玩下啦。嗱，啱啱聽到嗰下咧，其實佢張凳會自動褪後同埋褪前，即係你落車嘅時候咧，佢就會褪後嘅。跟住你上車閂咗門之後咧，佢就會褪前嘅，咁咪留翻多啲位俾你可以上車落車咁樣咯。可唔可以話有少少多餘？咁又唔係嘅，其實都有某程度嘅方便性嘅，因為通常如果就咁上落車嘅話咧，係有少少頂嘅。咁但係如果佢褪得後嘅時候咧，咁咪會有翻多啲位咯。咁我揸咗1年到，so far咧就行咗大約係9000 km 啦。咁其實真係算低米㗎啦。因為我哋本身都唔係真係揸到好多車。我哋褪翻個陰影先，唔使曬住啦。OK 嗱，咁佢個 drive mode 咧就有幾個嘅，有普通 regular 嗰個 eco 啦，跟住有個 smart 啦，同埋有個 sport 嘅。sport mode 我就好少用，因為 sport mode 佢通常就會係用得多啲 engine， 咁個感覺上係食油啲咯。咁揸呢啲車，都係想慳油為主㗎啦。如果唔係點解買 plug-in hybrid 咧？咁 sport mode 咧，我感覺就食油啲，咁又唔係太成日用。咁但係 sport mode 亦都有少少俾到少少sporty 嘅感覺咯。咁再講翻頭先 plug-in hybrid 未講嘅，咁我哋睇一睇呢度先。plug-in hybrid 咧，即係依家冇乜點叉到電啊！依家啲電其實好少嘅啫。依家咪唔好多電啦，咁個 engine 你自己着咗 engine 啦，機啊撐電佢嚿，撐緊電落去嚿電度啦。咁佢個 EV range 咧，依家就有1個 km。咁如果叉滿咗之後咧，因為佢個電其實好細嘅啫，叉滿咗咧可以行到40幾至50幾啦。咁depend on你點樣揸法啦，係咪？大腳啲咪行少啲，細腳啲咪行多少少咁樣咯。即係大約就係50 km。咁因為我哋屋企咧就唔係經常性有叉電嘅，actually應該話屋企本身根本就冇得叉電，我係住 condo。咁有時譬如如果去阿媽屋企咁可以喺個車房度掹條電出嚟叉下咯。咁或者去到出邊有啲叉到電嘅地方，咁就叉下咯。咁依家個叉率都係，如果免費叉嘅咪叉啦。如果要俾錢叉咧，就未必叉啦。因為俾錢叉通常依家都係2蚊1個鐘，而如果要叉滿咧，應該就要2個零鐘嘅，即係大約係4、5蚊咁樣。4、5蚊行到50 km 到，其實 not bad 嘅。但依家油價又唔係特別貴嘅關係咧，咁又唔真係好需要去成日叉電咯。
不過有個 option 係好嘅。咁同埋平時佢都會 regen 噶嘛啲電。譬如落車啊，踩迫力嗰時咧，佢機器會 regen 嘅啦。即係整體嚟講都係叫慳油啦。咁如果我哋睇翻呢個睇翻呢個自從上次入油咧，就行咗400幾 km， 咁個 average 就5.6啦，5.6 litre per 100 km， 咁算慳嘅啦嚇，因為以一架咁大嘅車住4驅嚟講，以前嗰架同即係差唔多同 Honda Civic 咁上下嘅車啦，都要1 litre 行到10公里，如果調翻轉嚟計咧，即係10 litre 行到100公里。咁同呢個比起嚟咧，依家我係5.6 litre 行100公里，咁都爭咗大截啦。呢架車仲大好多嘅。如果睇呢個 accumulated， 即係由出車到依家行咗咁多 ，average 咧係6.1嘅啫。咁即係1年嘅 average。咁當中有夏天，有冬天，有雪地，有上車落車，有行 highway， 有 city， 乜都有噶啦。6.1，咁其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啦，好慳啦。咁佢依家着咗 EV mode， 咁即係話其實依家經已行緊電啦。依家我都感覺到 engine 熄咗嘅。咁頭先我講緊可以有暖燈同埋冷燈啦。暖燈就撳呢個啦，冷燈就撳呢個啦。冷燈咧，佢就係張凳下底有把風扇嘅，有把風扇咧會吹出嚟，跟住透過啲窿仔咧，咁喺個凳嗰度喺下低抽啲冷氣，咁吹翻上嚟咯。咁背脊都有嘅，背脊同埋個座位都有嘅。夏天嗰時真係一流，非常之唔正。依家我機吹緊啦，亦都係吹緊啲冷氣，都唔錯嘅。咁infotainment 呢堆嘢咧，一般般啦，咁全部大部分都係啲 touch screen 嗰啲嘢啦。有少少需要習慣嘅，因為平時撳開普通實體掣，有時揸車你唔使睇，你可以就咁撳到。咁依家就有時要望清楚你係啲乜嘢，你先好撳佢咯。佢亦都有 Apple CarPlay 啊、Android Auto 嗰啲，但係呢佢就係要插條 wire 嘅。咁都麻煩少少咯，但係又唔係真係太緊要嘅。因為除咗你插線，你都可以用 Bluetooth 聽歌，咁我自己覺得唔係太大問題咯。咁呢個倒鏡咧，佢係會自己調校嘅，automatic， 即係如果後邊啲光射過嚟太勁咧，佢會校暗咗咁樣啦。咁呢度反落嚟咁有塊鏡啦。咁但係佢就好似冇燈，sorry， 燈喺呢度上面。咁亦都有呢個好大嘅天窗嘅。開晒之後咧，係好開揚，好大一片嘅。咁亦都可以，如果係開咗個天窗咧，就可以開到咁多度啦。變咗撳一次咧，佢哋又會閂晒呢個。不過通常我都中意開咗佢嘅，即係感覺開揚啲。但係夏天咧就都係要閂咗佢，因為曬住都幾係嘢。咁佢哋都可以趌起咁通下風咁樣嘅。音響方面咧，佢就叫做係用咗 Bose 嘅音響啦。睇下先喺呢度。Bose 音響，咁前邊門嗰度有一隻喇叭，呢度有個高音，跟住呢度好似有個中置，跟住後邊座位咧應該都係有2個，跟住加埋車尾有個 subwoofer。唔可以話好強勁咯，叫做算係咁啦。我覺得佢 Bose 都係老實講得個名嘅啫，唔係話真係超勁咁樣嘅音響啦。但係以呢個車價嚟講，我覺得其實真係可以接受有得嘅。價錢呢遲啲再補翻，或者係加翻個嗰啲 spec sheet 喺度啊。咁同埋依家喺 BC 省咧，BC 省買 plug-in hybrid 咧係有 incentive 嘅。個 incentive 咧就係
sorry， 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太清楚啊。Total 應該就係 Federal Government 同埋 BC Government 都兩樣一齊有個有啲回扣咁樣啦，咁啊等於係減咗6000蚊嘅。咁以實際嘅車嚟講咧，基本上就係等於政府送咗個 plug-in option 俾你，即係如果你本身諗住買 hybrid 咧，其實你可以申請埋個 incentive， 咁等於有一個免費嘅 plug-in option 啊，我覺得咁樣就非常之咁抵啦。咁軚盤呢度亦都有好多嘢可以調校啦。頭先撳過呢一堆嘢，呢個掣咧，可以控制呢度嗰啲顯示啦。咁如果着咗GPS 咧，佢會喺呢度有啲 turn by turn direction 咁樣嘅。跟住呢度咧就會話俾你聽，你4區用緊咩區咁樣啦。呢個 tyre pressure 要行緊車嘅時候，佢先會開始 show 俾你睇嘅。Engine temperature 而家冇啦，因為開咗 EV。跟住呢度咧就會 display 你嗰啲安全系統嘅，即係譬如 Lane Keep Assist 或者係嗰啲自動轉彎嗰啲系統啦。呢個就係頭先我哋睇緊嗰個油耗嗰度啦。呢度可以睇埋 energy flow， 依家係冇嘅，因為冇 flow 嘛，停咗車嘛。或者有時你可以睇個速度表咁樣啦。OK， 大致上咧呢度就係講住咁多先，或者一路揸車翻去影少少。其實呢度都可以講一講啦。因為佢呢度個轉波咧，佢就唔再係一碌棍咁樣嘅，佢就係有幾個掣嘅啫。啱要揾緊呢個勾，咁等將個 camera 黐住可以繼續拍。咁譬如拍車好簡單咧，咪撳 P 咯，咪褪後撳 R， 空波撳 N，driver 咪撳翻 D， 咁轉 mode 就喺呢度轉嘅。咁其實呢個超簡單嘅，即係然之後你有碌棍喺度推，咁你撳掣嘅啫。咁揸慣咗，其實一啲難度都冇嘅。咁好處咧就係呢度其實多咗好多位。咁有時我都係咁揸車攞隻手喺度咯。有時攞埋呢邊咯。咁最後吸好大，即係有時要坐定。同埋一開始咧就覺得呢組嘢咧就比較高啊。好似好隻手唔好尖浪咁樣。但係揸咗我諗個零月到之後都習慣晒咁樣，都冇乜特別分別咁樣。都係熄咗先啦。依家去試一試車啦。咁佢暫時都仲係 EV mode。EV mode 咧，其實叉夠電，佢着咗 EV 咧，如果佢着咗 EV， 因為一開始揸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 feel 到嘅。即係講一開始揸呢架車，啱啱買翻嚟冇耐嗰時咧，佢開唔開 EV mode 其實我唔好知，因為其實佢個轉接咧都好 smooth。咁揸慣咗嘅時候咧，先至 feel 到嘅。咁但係譬如我問我老婆，咁佢作為乘客，佢點樣感覺咧？佢唔係好 feel 到嘅都，因為佢本身嘅車都好靜，佢行 engine 嘅時候好靜。行電嘅時候更加靜，咁揸上手嘅時候咧，
都係要細心感受啊，先會 feel 到究竟佢係幾時 EV mode，有幾時唔係。同埋有時細心感受咧，都唔係真係好 feel 到嘅。不過依家冇乜電啦，咁就唔係可以好大機會去試咁樣啦。咁加速嚟講咧，咁我都覺得架車其實都算 OK 嘅，咁都感覺到佢係去嘅。咁佢個 engine 咧就係1.6嘅 turbo 啦。咁加埋個 hybrid 嘅摩打，咁個摩打咧就夾咗喺個 engine 同埋波箱中間嘅。咁同其他有某啲 plug-in hybrid 嘅車唔同啦。咁個好處，我諗其實可能就係叫簡單啲啦。即係好似頭先一腳大嘅揼落去咧，其實佢都着咗嘅 engine。一嚟因為我哋而家冇乜電啦，咁一定要開個 engine 嚟幫助咯。咁同埋佢嘅車本身，如果你用咗 Eco Mode 咧，佢就大部分時間都係用慳油為主，即係佢出到 EV 嘅時候，佢就會出嘅啦。不過唔知㗎 camera 影唔影到佢有時會着，有時唔着。佢而家就着咗 EV Mode 啦。通常我揸咧都係就咁用翻個 Eco Mode 就算啦，都費事喺度轉嚟轉去。因為 Smart Mode 咧，佢 suppose 就係會識得自己調校between Eco 同埋 Sport， 咁其實冇意思嘅，我覺得。因為揸自動波其實你 Sport 乜鬼嘢，一腳揼落去就係咪都差唔多㗎啦。不過有時佢會俾到少少懶係勁咁嘅感覺嚟嘅，咁都叫做開心啲咯。一般 city 揸嘅冇問題啦。咁 highway 揸都 OK 嘅，個車都好直，亦都好定。咁同埋佢有好多呢啲安全系統咧，咁揸起嚟揸 highway 亦都會特別有信心咁樣咯。咁佢可以開埋呢個叫做點樣咧？自動轉彎啊！咁佢用啲雷達啦，同埋啲 camera，咁佢會睇嗰啲 lane 嗰啲線嘅。咁如果佢覺得你架車需要轉彎，而你冇轉嘅時候咧，佢會自動幫你嘅。咁我喺 highway 嗰度試過啦。或者如果有機會去喺 highway 嗰度試下，跟住影拍埋片先，再繼續講呢一 part 啦。咁譬如喺 highway 嗰度行緊嘅時候咧，開埋 cruise control， 基本上我可以手同腳都唔掂佢唔係好 recommend 嘅，即係手應該係咪都揸住軚盤嘅？但你可以嘅，你可以唔掂佢或者鬆一鬆。咁如果佢見到前面有彎咧，佢會轉嘅，佢幫你轉埋嘅。咁揸 highway 有時你攰攰地想伸展一下咧，咁我哋開咗呢個 function， 咁就會又安全又舒服咁樣啦。咁原本諗住呢啲 SUV 去轉彎都唔知得唔得嘅，咁但係其實揸慣咗之後咧都 OK 嘅，呢架車都叫做劈得下嘅。即係轉彎嘅時候咧，都會有啲信心嘅，就唔會話好似飛咗出去咁嘅感覺。咁可能一嚟嘅車又重啦，條胎係闊啦，咁佢都幾拗地啦。咁即使係冬天落雪咧，佢都好 under control 嘅。咁你想佢食地嘅時候咪食地咯。咁如果你夾硬逼佢甩咧，佢亦都可以開咗 Sport Mode， 佢係會有 power 去後碌，然後你係可以你可以 drift 嘅。不過當然都係嗰句啦，呢啲唔係太 recommend 啦，自己小心啦，玩呢啲就。咁佢亦都有 feature 就係話，如果你就嚟撞到前面嘅車咧，佢會自動幫你停嘅。呢樣唔敢試，太恐怖啦。
咁但係有時譬如褪後嘅時候咧，佢個 sensor feel 到哇有嘢喺度啊，佢會幫你自己剎停嘅。咁佢亦都嗰個安全界線咧就唔係設得好高嘅啫。佢都有留翻好多控制俾個駕駛者嘅。咁佢其中一樣安全系統，我覺得幾好嘅咧，就係打燈嘅時候，即係你想轉線或者轉彎咧，嗰個標板嗰度會俾你會顯示個鏡頭嗰邊睇到嘅嘢嘅。我哋等陣轉彎去試一試，不過唔知 camera 影唔影到啊 ？OK 嗱，譬如我依家想轉左線又好，或者轉左彎又好，佢呢度咧會 show 出嚟嘅。就係呢邊嘥鏡嗰個 camera 影到嘅嘢。咁如果係轉線嘅時候咧，咁咪非常之唔清楚啦。嗱，如果係轉右嘅時候咧，如果隔離有車咧，佢會響嘅。不過依家冇車同埋費事試嘅，我驚嚇親隔離啲人啊。安全性就都幾好啦，同埋都好多主動、被動安全嘅可以幫到你啦。即係雖然我都叫做嗰啲靠技術嘅死硬派嗰啲駕駛者，咁但係有試過揸過呢一類咁多安全嘢嘅車咧，咁其實都 OK 嘅，都係好好接受嘅。但係有時始終你個人都有時都唔係100% 咁自信嘅，人始終都有可能會犯錯。咁有部車會幫你咧，咁咪安全上更加安全咯。有時 set 到咁高 shot 咗，咁有時佢呢個呢個恆溫系統咧，我覺得亨地可以做好少少嘅，因為有時佢都飄忽嘅，有時無啦啦就幫你開高咗，有時咧佢就自己開咗 auto。但 auto 嘅我就唔係好中意嘅，我中意自己撳嘅啫。我中意自己 set 嘅呢啲嘢。呢堆嘢咧，亦都有一個少少問題，就係好多指模咯。camera 唔知睇唔睇到啊？所以我成日都有一條布喺度，得閒嘅抹下咁樣，好簡單啊！喺面抹一抹都唔使2-3秒，咁其實都 OK 乾淨晒嘅啦。OK， 而家夜晚咧，咁有少機會咁可以影翻啲燈係咩樣嘅啦。咁呢一堆呢個咁嘅daytime running light 啦，夜晚除咗燈就係咁樣噶啦。遠睇咧就係有啲似對翼咁樣，就其實都好特別嘅，即係其他車冇嘅，因為呢數冇係咯冇，即使係亨地都冇，同樣亨地都係唔會有咁樣一樣嘅 design。嗱咁個車頭燈，可能係啦。嗱，咁佢上面呢啲咧，上面嗰兩盞係低燈，下邊嗰兩盞咧先係高燈嚟嘅。咁我都唔係好明咧，有咁嘅 design。呢啲個高燈其實都冇乜機會會開嘅，因為都平時行市區都唔想擦到人啦。OK， 咁睇下個尾先。嗱，尾燈咧，夜晚着咗就係咁樣嘅啦。嗱，too bad，依家我自己一個人就踩唔到迫力，睇唔到個 brake 燈係點樣啦。嗱，指揮燈就可以開嚟睇下嘅。
佢就喺下低，有時真係有少擔心，唔知後邊啲車睇唔睇到。不過好彩佢側邊呢個咧，都喺後邊都會望到下嘅。咁前面嗰個就喺呢度。OK， 呢度想 show 下出嚟咧，就係佢嗰啲 sensor。你睇到佢成個畫面，你泊車嘅時候咧，佢 show 俾你睇前後左右係點樣啦。有360鏡頭啦，4個 corner 都有 sensor 嘅，所以泊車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安全嘅。佢有3段距離嘅，嗱，綠色就梗係 OK 啦，黃色咧就係有大約2尺，紅色咧就1尺 and under 嘅。咁譬如我哋泊近啲柱位，咁佢側邊都 show 呢條柱，呢度就睇得好清楚啦，前面有啲乜嘢啦。OK， 嗱，我哋就嚟喺前面埲牆嗰度啦。嗱，B 即係大約1尺到啦，唔使拍咁近嘅，褪後少少啦。咁褪後嘅時候咧，佢有聲嘅，依家唔知聽唔聽到嘅，嘅車比較喺出邊咧，就會聽到有啲叮叮聲咁容易啲俾啲街外人知道你喺度褪緊車，適當地閃開咁樣啦。咁如果擰軚嘅時候咧，佢會 show 俾你咧，你會擰緊去邊嘅。呢度都有啲線喺度幫你。咁但係個 downside 咧，就係如果落緊雨咧，有時可能唔係睇得太清楚。咁嗰時就要靠翻自己嘅真技術啦。